198蚊有8道菜，佢會俾啲咩嘢你食呢？今日行完街就去呢個聚潮館食飯，多人到。今日咧特登嚟試下呢個198蚊有8道餸嘅套餐。上菜速度真係夠晒快啊！15分鐘嘅，佢已經着上晒所有菜。佢個蝦咧係真係新鮮嘅，睇下幾大隻。佢呢個奶油汁正，即係芝士味啊、奶味幾正。花樣蟹鉗。煎炸嘢啲細路仔又非常之中意食啦。令我最印象深刻咧就係呢個鮑魚配黑松露。松露鮑魚我第一次食，好食喎呢個咯。呢個花膠雞素翅雞鍋咧真係好濃郁，好濃嘅湯。咁嚟啊！我最中意嘅咕嚕肉。好有大排檔 feel 喎，肚都食埋喎。咁樣蒸都幾香，冇骨，有荷葉味，有嫩 ，OK 正。大家啫，係咁嚼喎，個麵好好食咩？乾燒伊麵啫喎，有咩咁特別啊？狂風掃落葉啊，食晒。